晏晝咧嚟到誠品書店嘅銅鑼灣分店啦，咁參與光影裏的永恆回憶我哋嘅一個分享嘅座談會。咁我係作者翟浩然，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我都好榮幸啦，咁邀請到咧我身邊呢位大家都應該好熟悉㗎啦，我哋嘅最佳女主持呢一檔陳貝兒Janice，多謝你。大家好，各位書友、誠品嘅朋友，大家好，多謝你邀請我。多謝你陳貝兒，係啦。咁我哋坐低先好嗎？好。咁Janice 就好客氣嘅，本來我就諗住咧自己先至首先介紹我本書先啦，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未必識我同埋知道呢本書。雖然咧其實講起都有10幾年嘅歷史嚇，咁但係咧就或者你知每3年就係一個潮流啦，咁都要重新介紹下究竟咧呢一本有2個名嘅。咁頭先 Janice 都問我，其實你搞咩咧？點解會有2個名？我記得你第一次喺書展出書嘅時候係叫《光與影》，係啦，《光與影的集體回憶》㗎嘛。我哋成日都叫光與影啦，係啦，光與影。係啦，咁我有陣時會打俾阿 Janice 話我光與影又嚟啦書展，你可唔可以今年都會嚟啊？咁樣。咁其實 Janice 真係好好㗎，先俾大家睇下啲合照先。即係啲歷史回憶。係啦，呢個就歷史回憶啦。2011年喎。係啦，其實我第一本嘅《光與影的集體回憶》咧，就喺2011年喺度出版嘅，我就好有印象，因為10幾年前。11年就第一本啦，咁我出咗8本，咁即係11年至18年呢8年裏邊就出咗8本啦。咁Janice 你睇下咧，2011年10幾年前㗎咯。係啊，你睇你冇變，好勁啊你，靚咗添。飛咗。靚咗啲啊！2011年到而家真係14年喎。係啊。14年你出咗幾多本書？其實就出咗，如果呢個系列出咗11本。11本書。係啦，8+3。咁首先就係其實我都排翻嘅，就係我哋每年嘅軌跡啦。其實 OK 啦，啲相都幾靚係嘛？好靚。因為你知 artist 有時 artist 咧就會比較着重嘅，但係我覺得 Janice 冇問題，係啦。咁11就第一本啦，第2本，所以大家見到本書咧個封面嘅顏色都有啲唔同，就係呢5年裏邊啦，每年出1本啦，1、2、3、4、5啦，有5年嘅我哋一齊共度嘅難忘時刻啦。咁你係好犀利喎，即係暢銷書作家嚟喎，出咗咁多年，繼續到今時今日都繼續出。其實就主要係啲巨星加持嘅，即係我自己嗰個就係一個説書人少少嘅小薯粉啫。大家同埋都知本書其實係講咩嘅？咪知㗎，但係如果唔知我哋依家慢慢介紹下，係啦。但係我想先介紹你先喎，因為咧其實Janice 咧雖然或者都講下我哋嘅淵源啦。咁點解我哋會認識咧？就係喺唔好講年份係咪？可以講年份，其實就係我一出道，我喺香港一出道就認識翟浩然，我係叫佢抄抄嘅，係啦 Charles 嘅。咁點解會認識咧？因為03年其實我就入行啦，頭先講入行嘅識你啦。咁嗰陣時我哋就係有線娛樂新聞報導 CEN， 我唔知現場大家有冇睇過？想當年就真係20年啦，真係眨下眼可以出道咗20年啦，喺 K 寶嘅時候。咁嗰陣時我就啱啱係大學畢業喺溫哥華。咁就揾緊嘢做嘅時候，咁就咁好有機會，香港原來有線娛樂新聞台就開台喎，咁所以就請咗我翻香港就見工，咁見完之後好順利，咁就入咗職啦。咁但係入職之前咧，因為嗰陣時其實高層真係余永山咧，佢真係好嚴謹嘅，喺我哋呢一班喺大學生啱啱畢業生揀咗卒之後咧，都唔俾我哋即刻就即係坐廠住叫做，咁佢仲要揾一班真係好資深嘅娛樂圈中人咧，同我哋做一個 training， 我記得好似都2個月嘅 training。都係啦，都一段時間嘅啫。係啊，2個月幾堂好幾堂嘅。係啦，咁跟住先至俾我哋正式開台就見街咁樣樣咯，見大家。咁你就係我其中一位嘅導師啦。因為我嗰陣時做好多訪問，咁阿余永山就覺得我有一個訪問做得幾好，當時佢揭發咗，咁所以可能唔知係咪呢個訪問，所以我有機會可以同你做到同事。咁所以你其實喺20年之前已經係資深嘅娛樂傳媒人，我嗰陣時啱啱入行，到咗而家就殿堂級啦，或者出書啦，所以就可以。係啊，即係創辦個通靈都係2蚊嘅啫。所以就可以將你即係咁多年嚟喺娛樂圈嘅即係點點滴滴啦，你採訪過嘅啦，或者你見證過嘅啦，都可以將即係輯錄成書。咁呢個就真係好緊要。咁我不如講下對 Janice 嘅第一個印象啦。頭先你講就係話當時咧坐喺下邊嘅，除咗係陳貝兒之外，當然仲有歐永權啦，
梁嘉琪啦，係啦，黃翠如冇得傳，係啦冇得傳。咁黃翠如啦，係幾位嘅當時陸浩明啦，當時嘅一啲新聞主播啦。咁但係咧，即係當然唔係話因為我而家請咗 Janice 嚟就話夾硬話你印象最深嘅，但係當時的而且確你印象最深嘅。係咩？點解咧？因為咧即係佢嘅 focus 係最集中嘅。即係譬如我坐喺度咧，其實你會有時見到有陣時有啲人打緊手機啊，有人可能瞌眼瞓啊咁樣嘅。咁但係我印象中嘅 Janice 咧係全程都係一路有 eye contact 嘅，同埋咧都唔知佢明唔明，但係咧佢就一路喺度。我明㗎，喺度即係喺度有聽到你去講，雖然我未必覺得自己講得好啱，但係咧你會覺得啊呢一個嘅小新嘅女主播咧好專心。咁而另外我哋出去做訪問嘅時候咧，譬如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次，我最記得同你做梅艷祖訪問。哦，係啊。新紮師妹。係啊，我記得。我哋喺慶功宴，喺間酒樓裏邊嘅。尖沙咀我記得好似係。咁跟住咧，我哋就做啦。咁佢就當然阿 Janice 就負責做啦，我只係喺度聽啦咁。咁聽完咧，我哋提住我。我哋真係會，我哋真係會傾偈嘅，因為到當時咧一定係佢自己發揮㗎啦。即係譬如我覺得你有咩問漏咗，我都唔可能去再同佢補嘅，因為始終你係上鏡嘅被訪者。咁跟住後咧，我哋就會討論翻事後檢討翻呢個訪問，究竟有乜嘢不足啊，或者係做得好嘅地方。咁我覺得咧，阿 Janice 係我印象中當時係一個同我討論最多嘅主播嚟。即係你會係真係會呢度咁，而我亦都覺得係好虛心嘅嚇。其實嗰陣時係因為即係都好戰戰兢兢嘅，啱啱就係即係畢業啊嘛，大學生畢業。咁其實我覺得正式第一份工就係做娛樂新聞主播啦，亦都係冇前人俾我去跟住條路，因為其實嗰陣時因為娛樂新聞主播就係我哋叫第一代啦，香港嚟講，咁所以就真係要向資深嘅傳媒人，即係好似你咁樣去帶住我哋即係出道去即係披荊斬棘咯。咁我都記得我哋其實都有去過好多出 trip 啦。冇錯。我哋去過日本啦，就做林憶蓮嘅。係啦。翁倩玉、羅志祥係呢幾個訪問。嗰陣時就真係好開心嘅，真係。同埋頭先講啦，點解要接受咁多訓練咧？因為當時嘅高層咧係想呢班主播咧比較 smart 啲，即係佢哋咧而家唔係話TVB 傳統訓練嗰啲主播咧或者主持咧唔 smart， 但係咧佢哋嗰個訓練係佢哋有人餵稿，有 research 資料搜集咧幫佢準備好晒一啲嘢。咁而家譬如阿 Janice 做 TVB 咧，其實點解會特別有陣時會出色咗？除咗佢省鏡之外咧，其實就係因為咧佢有一個訓練，就係話佢攞一啲稿或者攞啲 research 咧，其實佢自己都會消化，同埋佢有佢自己嘅風格去 deliver 出嚟。我諗因為其實我哋一入行就係唔係一個主持啦，我哋叫做一個記者或者主播啦，咁所以其實個觸覺就係俾你哋 train 到係要更加強咯，就唔係淨係你背熟個稿，然後你即係一字不漏咁讀翻出嚟就叫做完成咗個即係個任務啦咁樣樣。其實反而就係自己要加好多思考落去啦，一個觸覺啦，你要問啲咩問題啊，咁所以。即係嗰陣時你喺我身邊，我就係好安心、好放心。唔係而家睇你嗰啲無庸之路已經1、2、3、4，應該仲有6、7、8、9、10嘅。我都喺度學緊嘢㗎，有時我睇下你 Janice 睇下佢做節目，睇下佢即係問嘢，因為而家有時我間唔中都仲要做訪問，可能仲有出書啊其他工作。咁我都睇下 Janice 佢嘅，當然而家已經係即係好成熟嘅一個主持啦。唔係，其實好多嘢都係要學緊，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我覺得我都係幾適合做呢份工，就係我八卦。係啦，呢個好重要，呢個我哋一堂都有講嘅。即係我好奇心係好強嘅，同埋我好中意同人哋傾偈，咁所以呢一個可以話係少少即係先天嘅一個叫做優點啦。咁但係之後要再點樣去磨滑嗰啲嘅技巧啊，呢個就真係即係靠你哋之前同我哋嘅做 training 啦。係。好啦，講咗我哋咁多深厚嘅感情之後咧，其實阿 Janice 咧同即係光與影的集體回憶同埋光影裏的永恆回憶咧，其實都有一個聯繫，佢自己都唔記得咗嘅，即係我都要提翻下佢嗰個聯繫係乜嘢嘅，佢都出現過喺我本書度嘅，係乜嘢咧？咁我哋睇下啦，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 Janice 嘅爸爸啦 ？Janice 嘅爸爸咧係 Peter Chan 陳永稿先生啦。點解叫做教父心得咧？因為佢喺70年代開始咧，已經係成為咗一個好出色嘅演唱會嘅監製。我見到文中咧有講咧，即係我自己睇翻咧就係話，佢係呢個第一代利舞台啊。咁當時啱啱搞演唱會，佢係一個舞台經理咁樣入行啦。然後跟住就慢慢去接觸到唔同嘅歌手，包括有羅文啦。譚詠麟、張國榮、許冠傑、鄧麗君，即係好多呢啲繁星無數。而咧，我仲記得咧，
Peter 哥哥啦，你爸爸咧係俾嗰張相我咧係去刊登嘅。哦，陳子章，咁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呢個係咩仙巴定險記？係啊，呢個咧舞台。冇錯，利舞台當時咧，除咗係做演唱會之外咧，仲做好多音樂劇啊咁樣嘅。咁其中咧呢一個有迪士尼啊嗰啲冰上嘉年華好多嘅音樂劇啦。而呢一個咧就係嗱呢個就係 Janice 嘅爸爸阿陳永寶先生啦 Peter 啦。咁抱住呢一個，其實你都好似仙巴喎，個頭好大啊嘛！唔係，如果而家佢係手抱我嘅話咧，呢個你知咪幾多年咯？我估哇應該1980年嘅時候，係啦，唔緊要冇所謂，講佢秘密。同埋就算係即係我覺得回憶翻，即係當年即係喺利舞台啦，係啊，都真係有好多大大小小嘅戲班啊，或者係即係演唱會啊，或者呢啲嘅音樂劇咧，其實都喺嗰度演出過，呢都真係我嘅童年回憶嚟嘅。你記得乜嘢啊？譬如你爸爸係利舞台嘅。呢個我就真係唔記得啦。真係細嘅時候，我真係好依稀嘅啫。我話記得都真係搞笑。但係我就反而係好記得，即係我知道爹哋喺利舞台有做好多 show 啦，然後之後第二部咧就喺紅館做好多 show 啦。紅館我就真係會記得啦。好，我睇下其他嘅相片啦。好，嗱呢一啲咧就係當時我訪問阿 Peter 哥哥嘅一啲珍貴嘅篇幅啦。咁包括佢同我講，譬如佢做過歐陽菲菲演唱會啦、羅文演唱會。咁Peter 哥哥真係一個活字典嚟嘅，因為佢都有同我講就話藝人走紅咧都需要時機。即係譬如佢話，譬如羅文啦，羅文當時70年代尾嗰陣時話非常之風光啦，但係咧就有少少唔係幾好彩，就係佢覺得有少少個 timing，因為嗰陣時咧利舞台都係1000零位，咁所以搞演唱會咧就而且好似未必係一個咁普及同埋咁盛大，但係去到80年代，當1983年紅館開幕之後咧，咁好似阿譚詠麟啊、張國榮啊、梅艷芳呢一班咧，就可以話食正咗紅館呢個舞台呢個殿堂呢個潮流。咁好似而家我哋見到，我知道你頭先同我講，你對哥哥都有個記憶，因為咧對我嚟講咧，即係哇，你當時你話接觸到鄧麗君啊、譚詠麟啊、張國榮啊、許冠傑啊、梅艷芳呢啲巨星真係遙不可及嘅，但係對你嚟講咧係 uncle auntie 嚟嘅喎，哥哥姐姐。嗰陣時其實就真係好多個暑假啦，咁爹哋都係要喺紅館嗰度做 show 嘅，因為嗰陣時真係正值係80、90年代啦，就真係香港樂壇真係最輝煌嘅時候。咁啊，譬如你話校長啊，或者係哥哥張國榮啊、梅艷芳佢哋真係可以開 show 開成10幾20場噶嘛。咁所以嗰陣時其實暑假嘅時候，好多時就係攞住自己嘅即係暑期作業啦，咁就去到後台紅館後台嗰度，即係寫功課咯。咁係啊，因為你爹哋順便湊埋女咁。係啊，如果唔係咁就見唔到。我又掹車邊咁，跟住又即係又同爹哋即係又想多啲時間即係陪下爹哋咁樣樣啦。咁所以就喺紅館度就寫過好多嘅即係暑期作業啦，係啊，功課暑期作業，邊冇心機做啊！根本上就覺得跟住就 rehearsal 啦，因為哥哥啊、阿妹姐啊佢哋就唱歌㗎啦嘛，即係3點零到就會 rehearsal 啦下晝，咁啊咪話擺低份功課又走去聽佢唱歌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就係好多呢啲嘅童年回憶就好開心咯。我都記得即係阿妹姐啦，即係尤其都係真係好親切嘅，即係喺眼中就係一個大姐姐啦，一個巨星咁樣樣啦。喺踏上舞台之後就我覓理想，就完全係即係就係風魔觀眾㗎啦嘛。但係其實就都係佢有佢好細心同埋好親切嘅一面嘅。咁我好記得，其實我嗰陣時，如果你話係喺紅館睇妹姐演唱會嘅時候，就真係仲係陳小春仲係做緊 dancer 嘅時候，未係風火海，未係晚九朝五都未嘅係啦。係啊，咁嗰陣時就佢哋 rehearsal 啦，咁我就即係做功課啦，咁然後就會跟住佢哋，如果係 dancer 嘅話，就會跟住班即係靚姐姐、靚哥哥啦，咁就會喺佢哋嘅後頭嗰度試佢哋嗰啲衫咯。係啊，你睇妹姐每次演唱會都係即係百變形象啦，咁所以真係好靚㗎嘛嗰啲衫。咁然後阿妹姐又會帶我去間房度，跟住又玩下嗰啲頭飾啊。我試戴下咁嗰陣時，咁所以細個即係女仔都係好貪靚㗎嘛，咁所以哇有個姐姐咁又幫我換下衫，又要試下衫，又影下相咁，所以真係好開心。啲相仲喺邊度啊？我揾下先，真係好珍貴。係啊，同埋謝天華，陳小春同謝天華，係啊，佢哋都仲係 dancer 嘅時候咯，我都可能有㗎，我翻去揾下先。咁另外哥哥又係啦，即係張國榮都係我心目中嘅一個真係哇王子級嘅，其實真係。又係啦，又係好 nice，我真係記得佢做嘢其實亦都係好即係一絲不苟啦，要求好高啦。咁記得佢就係即係
做完 show 咁都會係去慶功啊咁樣，咁佢就都係好有品味咁，係去翻酒店嘅 coffee shop 嗰度去飲翻杯咖啡啊，即係慢慢再同工作人員或者同我爹哋再去檢討翻嗰個 show 嘅嘢，咁所以係一個好謙謙君子咁啦，一個王子級嘅一個偶像咯，係啊。即係好有 class 係啊，係啊，好有一個格調。係啦，咁另外校長亦都係啦，校長到而家都做咗演唱會，係我爹哋都仲係同佢翻大陸開緊 show，真係好犀利，即係唱到而家都會唱緊。咁亦都係就係即係好中意食嘢啦，係啊，咁我亦都係即係冇乜隔膜嘅大家係，咁所以即係喺嗰個氣氛環境嗰度成長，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多係我嘅即係光與影嘅童年回憶咯，嗰啲真係。回憶。係啊。咁嗱，即係你爸爸真係同其他爸爸有少少，爸爸就可能其他打份正職咁樣買朝九晚五啊，翻屋企咁樣就湊女湊仔咁啦。咁你爸爸就成日喺紅館，我唔知喺你少少陳貝兒眼中，佢咪好似好似玩咁啊？因為好 glamorous， 好多姿多彩，即係爸爸做乜嘢，其實你都可能冇乜頭緒喎當時。係啊，咁就唔係一個即係朝九晚五嘅一個文職嘅爹哋嘅工種啦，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係真係好開心咯，係即係同埋有好多以前嘅即係小學同學啦，又會成日攞佢哋啲相俾我，因為幫我簽名咁樣。知㗎啦，佢哋全部都知係你。係，幫我俾你張國榮簽名，幫我俾梅芳簽名，幫我俾校長簽名嗰啲啦，係啊。都 OK 嘅，都 OK 係啊，好好啊，其實真係。掹衫俾你睇彩排得唔得？咁我冇啊，係咪純乖啲嗰陣時真係咧？小朋友係唔會。有冇人問過我？係我覺得嘅，其實係。梗係掹衫俾一兩個同學攞個手機去拍下咁啦，好開心㗎嘛。咁我想問呢啲咁嘅經歷，會唔會都導致你哋都嚮往呢個娛樂圈嘅工作咧？嗰陣時真係冇諗咁多嚇，但係我就係即係由細就見到一班真係。即係巨星啦，咁我就覺得哇，原來佢哋除咗係幕前啊或者台上面嘅一面之外，都有佢哋背後嘅努力啦，係啊，見到佢哋彩排啊或者係點樣對自己要求嘅嗰一面咯。咁所以其實我諗都係我之後入行做娛樂新聞主播嘅一個原因啦，就係我真係好想 develop 每一個幕前嘅明星佢哋背後嘅一啲故事。咁所以譬如問嘢嘅時候又會多一份嘅好奇同埋八卦咯，係。嗱即係其實無論光與影或者光影類咧，其實除咗係聚焦係香港嘅娛樂圈，咁我都會有啲篇幅咧係講下外國啊一啲唔同嘅巨星咁樣。咁頭先阿 Janice 講啦，我諗大家如果記得佢喺娛樂新聞台有線呢個片段嘅時候咧，咁都好記得同阿木村拓哉勾手指尾啦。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嗰時都幾可以話首創㗎，因為就係會真係駐大軍去奧斯卡、康城呢啲咁大嘅影展，咁而當時阿 Janice 都係一個主力猛將去到做，其實有冇章法嘅嗰時？點樣可以接觸到呢啲巨星，迪卡比奧啊，可以訪問到呢啲咁近距離嘅超級荷里活巨星？其實真係 teamwork，因為其實咁當然一個即係康城影展咁啦，咁大型嘅國際盛事，咁其實就真係要事先去安排同埋申請啦。咁所以好多即係幕後嘅同事啦，我哋 CN 嗰陣時係有線娛樂新聞台同事，就真係要同嗰啲電影公司啦去約啦，即係希望就除咗係可以入到個記者會之外，俾你舉到手問到個問題之外，都可以即係坐埋咁 one on one 做到個專訪啦咁樣樣啦。咁嗰啲就真係事前要約定嘅。咁但係都有好多走盞位就係臨場去到現場之後。係啦，就真係靠一個時間揾上講就係要搶咯，咁同埋真係靠好彩咁樣，咁所以都真係幾好彩，因為當時即係嗰幾年都真係做咗好多公司都幾滿意嘅訪問啦，咁即係觀眾都幾有印象嘅，咁所以呢個就真係要大家點講裏應外合咯，係啊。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個片段，就係除咗木村勾手指之外咧，佢仲好似喺手心度寫咗啲嘢。嗰個係2年嘅，即係隔年之後。仲有另一次。係啦，佢第一次如果勾手指應該就係好似係2046。第一次你見到木村嗰次。係啦，跟住第2年佢再隔咗1年再去，咁就係另外一套戲嘅，係啊。咁佢又認得我真係覺得。咁你會認得嘅靚女係有呢個先天嘅優勢嘅。我唔覺得我自己特別靚女咯，即係我覺得係佢特別好記性咯，其實就咁，所以即係有個延續咁樣樣咯，好似就即係我覺得都幾有趣嘅。諗翻轉頭，哇，都真係10幾20年之前嘅事。
咁有好多好好嘅回憶咯。即係我都好羨慕你㗎，因為作為一個即係我自己做咗記者媒體咁多年，我都好羨慕可以採訪到一啲即係平時你根本上唔會接觸到好遠嘅人啦。咁亦都可能係好奇心作祟、八卦，即係好想知道究竟除咗係我想知嘅一啲嘢之外，啲讀者想知嘅之外，同佢嘅接觸有啲乜嘢係佢嘅小動作啊，或者小細節令到原來佢係一個咁嘅人，都幾有趣㗎。你不如你見到迪卡比奧啊、麥迪文啊，電到暈咗啦！第一時間已經有。嗰時佢都仲係比較燒傷啲嘅，係嘛？正直係真係正直，佢真係最光。盛世美顏係啊！有乜嘢即係你嘅深刻印象啊？即係有啊，迪卡比奧啦，咁就真係一定係靚仔啦。同埋即係講真係覺得係遙不可及咧，即係荷里活嘅巨星咁樣，有乜可能咁樣坐喺你隔離同你傾偈啊？咁即係嗰陣時係真係有啲怯嘅，其實都真係，即係有啲怕醜同埋啲怯啦。咁但係佢哋又真係即係幾 nice 嘅，即係我覺得佢哋係好專業，即係知道係要嚟做訪問嘅時候，佢哋都真係待定好多料係啦，會俾你咯。咁所以又好順利咁樣去完成咗嘅。咁啲公關難搞嗰啲經理人會唔會喺度荷槍實彈或者喺隔離度？有，其實就係計晒時咯，係真係每個訪問沙漏咁樣。係啊，真係差唔多係咁噶啦。嗰啲叫 junket 啦，即係如果係荷里活嗰啲就叫 junket 啦。咁即係 one on one，其實佢哋就 set 好晒機，跟住你喺埋位就做啦。咁其實每次個訪問係有幾耐咧？其實都係5分鐘嘅啫。係啊，係啊，除咗最佢啦，就5分鐘。即係你5分鐘，你唔好再喺度話 how are you 嗰啲咧，唔好再寒暄。食咗飯未？冇得再寒暄，一嚟就單刀直入，你真係你要問咧你就問。咁所以成個過程其實都睇得出佢哋好專業嘅，因為好多時唔係話喺香港做，或者唔係喺即係康城做，有時喺 LA 做啦，係啊，洛杉磯做。咁佢哋就請我哋過去㗎嘛，因為嗰陣時 CN 都叫做係香港一間係幾專做即係電影或者係係啦嘅機構啦。咁佢會請我哋過去啦，咁然後就安排好你幾時要去睇戲，一定要睇一套戲先啦。咁然後就安排晒住宿啊，咁然後第二日就埋牙去做㗎啦。咁做嘅時候佢就包晒成層嘅酒店嘅，五星級酒店成層佢包晒㗎啦。咁然後就除咗我哋香港嚟嘅之外，仲有好多世界各地嘅媒體啦，咁啊排隊咁做咯，咁所以每一個人就只係5分鐘時間，佢真係坐喺度唔喐㗎啦，即係佢坐喺度唔喐，跟住我哋就轉咯，係啦，我哋就轉。咁你即係如果你有少少過時或者咩，其實真係會有人出聲，我都會㗎，係啊，或者都唔客氣，因為大家時間好緊迫。係啊，咁但係你話問咩問題咧，佢就唔需要睇嘅，我記得我自己做嗰啲荷里活都唔需要睇，但係日本嗰啲就比較嚴格嘅。係，經理人佢方面要求就係韓國啊嗰啲都係啦，佢哋而家內地都要咯。事先要睇晒你啲問題先咯，係啊。好，咁其實即係 Janice 咧喺我心目中就係而家一個好稱職嘅即係訪問嘅，我都向你學習緊。咁其實就即係我自己嘅書咧都有好多呢啲可以話好多唔同嘅難忘嘅採訪片段都可以喺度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其實喺舊年推出嘅《光影裏的永恆回憶》有3本嘅，咁第一本咧就叫做跨時空經典。咁如果從呢個係啦，從呢個名字嚟講，你會覺得係一啲講緊乜嘢咧？有個哥哥喎。跨時空經典就係即係咁唔同年代啦，定係嘛？唔同年代大家都係有即係深刻記憶嘅一啲畫面啦，一啲作品啦，背後嘅故事啦，係咪？冇錯，聰明嘅你答佢啦，呢個就係一斗領嘅問題嚟嘅。好，咁有啲咩咁經典咧？其實就有分電影啦、電視啦、歌啦，同埋電台都有嘅。咁因為我喺以前做訪問，我諗同其他啲媒體有少少分別嘅就係話通常譬如我諗阿 Janice 都做過唔少嘅訪問啦，通常就可能由底至面。由你嘅可能你出生到你入娛樂圈，到你做主持，到你去無線或者而家嘅發展或者感情咁，可能就會一個大集會式嘅訪問啦。但係嗰時我呢個專欄嘅訪問咧就比較唔同，就係可能譬如呢一個英雄本色嘅訪問咧當時我記得我同阿吳宇森咧係淨係傾一套英雄本色咧係已經傾咗半個鐘頭，有多咁即係吳宇森都話：哇！你真係好搶喎，你真係可以即係咁樣去做一篇咁樣嘅報導。咁
所以就係因為咁長咧，都係都係雖然你話唔係5分鐘啦，我記得當時係30分鐘嘅，但係我都係問爆咗嘅。其實30分鐘都唔算好多時間，但係就你話做咁深入嘅。係啦，你話咪一套戲咁當然就唔係套戲都值得用30分鐘去訪問啦。咁英雄本色當然係最值得，所以跨時空經典裏面收錄嘅咧就可能係譬如講英雄本色就會好深入同埋好透徹，由佢嘅起承轉合啦，點樣起啦，點樣成，點樣轉，點樣合咧，去講翻呢一套80年嘅經典嘅電影啦。咁所以電影方面就有哥哥另一套《霸王別姬》啦，喝彩啦就係阿 Danny 嘅第一部擔正，當然都有哥哥嘅主演啦。喺前年我哋曾經係復修上演過嘅再次啊。咁秋天的童話啦阿飛正傳啦，真係經典喎。僵屍先生啦，僵屍先生可以話點解我特別想擺到就因為其實僵屍片真係全世界係香港獨有，即係就算之後嘅我唔知係咪老翻啊咁，其實都係由呢一部僵屍先生開始有，係你話即係好原創嘅一部電影嚟嘅呢個片種啦。咁烈火青春啦烈火青春咧當時1982年上映嗰時就票房麻麻地，但係佢嘅歷史意義就在於因為呢部係部禁片啦。當時係本來一上畫就當時咪有3級制，咁第一日上畫咧就禁咗嘅，咁跟住然後佢幕後嘅老細啊，包括劉鎮偉啊，幾個嘅巨頭咧就多番奔走啦，去電檢處啦，咁終於又剪翻啲片段咧，咁就成為咗第2日就可以再上翻啦。咁所以呢一個係好有爭議性嘅一部電影，所以亦都有被刪剪嘅鏡頭。係啦，我喺入邊都有睇啊。有得睇，因為咧就好奇怪就係其實有烈火青春咧，其中一部戲就係唔知點解咧，佢喺香港咧以外地區發行嘅嗰個版本咧係有未刪剪嗰啲版本鏡頭嘅。哇！咁其實你點樣揾到咁多呢啲？其實就有陣時都係要靠人哋幫嘅。我記得呢一個咧就要多謝一位嘅當時一個網友，其實我唔識佢嘅。咁咧有一個 blogger 嗰時仲未有你話 IG 啊，冇白嘅。嗰時大家仲係流行寫 blog 嘅。咁當我做烈火青春嗰時，其實我對呢套戲都唔係好熟。雖然我大過你，但係亦都唔係大到係當時嗰個好有記憶呢一個咩發生咩事啦。但係就接到呢個 order 要做嘅時候，咁我就不斷揾資料。上網，咁其中就見到有一個 blogger 咧，就寫得好詳細，咁我就膽粗粗咁樣去即係留言。係咯，刪咗佢都有。嗱呢一幕咧就係有2幕，其實最主要刪咗2幕戲嘅。一幕咧就係哥哥同葉童嘅一個親熱戲咧，就上面攞2張圖咯。咁呢一個刪嘅咧就係夏文汐同埋湯鎮業一個好當年真係好備受爭議嘅一個場面，就係湯鎮業同埋夏文汐喺電車度親熱咧，然後湯鎮業咧係除咗夏文汐嗰條內褲掟出去電車度，係啦。咁呢啲比較真係好大膽嘅鏡頭咧，咁就係刪咗嘅。咁但係喺嗰個 DVD 度咧又睇得翻嘅喎，嗰個應該係日版 DVD，咁所以我就當時喺 DVD 度 cap 圖出嚟，係啦，就所以呢啲相或者呢啲事咧，如果唔再講翻咧，其實就淹沒咗㗎啦，係啦，所以當時個 order 就係話雖然你係講緊舊戲，但係其實你所寫所講嘅係個新故事，即係大家可能已經唔止係話遺忘咗佢咁簡單，係有唔同嘅新故事咯。嗱呢個另一部當時咧禁片系列就係靚妹仔啦，當時都好大爭議啦。家有喜事啦，係啦，家有喜事。咁呢一張就係當時送俾啲工作人員留念嘅一張合照，咁就咁多位星星咧，呢2、4、6、9個星星咧都簽好晒名嘅一張珍藏嘅即係照片。當時咁呢個就係做賀歲片嘅專題嘅，因為香港人賀歲片都係香港嘅獨有產物嚟嘅，即係當然而家內地啊、馬來西亞個個都係賀歲片啦。好，跟住就係劇集啦。咁劇集都有好多經典啦，譬如《輪流轉》嗰個傳奇啦、成色彩啦，因為即係今個咧其實佢做訪問咧就係好講啲嘢好，即係正如佢好絕華嘅。佢就話即係《輪流轉》嘅形容咧係一個冇手冇腳嘅嬰兒，即係佢因為佢係腰斬㗎嘛，但係即係如果冇手冇腳都可以得到大家咁多嘅懷念同埋青睞，咁究竟當中發生咗咩故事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想探討嘅一個事情啦。另一套因為輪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因為輪流轉嗰個嘅腰斬，咁無線咧又好喎。當年我唔知無線而家仲係咪咁啦，好愛財嗰陣時，照計喂你一套劇唔得，或者個節目收視唔好嘅，打下冷宮啦。佢唔係喎，即刻安撫你，唔好啦，抌咗佢。
即係唔好記住啦，舊夢不須記，開咗另一個。咁就執到寶啦。就係執到寶啦，結果無線真係執到寶啦，即係佢輪流轉唔得。即係喺收視上啊，唔係嗰個商業成，唔係嗰個藝術成就，係商業上可能係話腰斬，但係跟住就嚟咗套經典嘅執到寶，所以我覺得無線當時都係一個好有人情嘅機構嚟嘅嚇。而家就唔追問咁多啦。而家係嘅都，而家都係。係。好，跟住咧就李添勝嘅監製作品啦，咁頭5位啦，咁當然即係我揀嘅大獎就係《鹿鼎記》啦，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即係。我亦都記得阿添哥嗰陣同我講嘅，咁就係話即係當時咧無線咧就好強嘅嗰個選角，即係如果你譬如你話《鹿鼎記》韋小寶邊個做，康熙邊個做，或者係其他角色邊個做咧，你好易諗到個人選就順手拈來，係好啱梁朝偉，好啱劉德華，你唔會諗到劉德華做韋小寶，梁朝偉做康熙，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啱，即係但係當然啦，呢一上咧我有朋友反駁過呢番説話嘅，佢話雙天鵝做阿柯佢就唔係好同意啦。咁即係，但係我又覺得嗱，我自己即係我覺得咧，雙天鵝當時嗰個倔強同埋嗰個型格同埋嗰個氣質咧，的而且確咧，佢唔係靚咁簡單，佢有性格。所以如果你話作為一個喺《鹿鼎記》裏邊唯一係一路抗拒住韋小寶，係最嬲尾先至肯埋位嘅嗰個老婆仔啦咁樣，我覺得其實雙天鵝喺某程度上嗰個性格係唔啱。你有冇問到李添勝咧咁嘅選角？佢話佢就係話好多人都質疑，到今日都仲質疑。但係佢到今日都覺得其實雙天鵝係好啱，因為佢就係覺得佢嗰個性格。咁後尾阿娥姐同阿哥哥做嘅《龍門多情》都證實咗呢一點啦，係佢都係一個好經典嘅作品。嗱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電視，唔係台慶嚟嘅，星光熠熠競爭輝。而家冇啦，而家冇咗，而家最多叫咩白金巨星耀保良啊嗰個嘅編週版，係啦，就星光熠熠耀保良呢一啲咁啊，呢個就係佢最早期嘅大 show，因為咧。其實而家你都冇經歷呢個年代，就係以前一啲女主持，甚至女主持都好，都可能要咩吞劍啊，要踩雞蛋啊，要幫手係啊，搖嗰啲咁嘅碗啊，係啊，以前係要練㗎嘛，係啊，急口令啊或者點樣手白攬啊嘛，叫阿肥姐嗰啲嘛，而家真係好錯，而家係咧，而家你叫你練你得唔得咧？即係譬如你阿 Janice 不如我而家試試我得嘅，係啦，但係就真係而家都真係少咗，我都覺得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時代產物嚟㗎，喺7、8就算90年代咧，都好多呢啲咁嘅綜藝大 show， 我都想揀一啲綜藝大 show 咧，係去話俾大家聽，以前嘅綜藝節目點解咁吸引，就係因為所有嘅歌星藝員，無論你點紅點大牌咧，都係會練習一啲嘅唔同嘅技藝咧，去取悅觀眾。嗱呢一個點解咁值得？就係因為咧，劉德華啦、梁朝偉、湯鎮業、苗僑偉同埋呢個苗僑偉，呢個韋一華，係咪啊？啱唔啱？係啦，咁咧就係呢5位五虎將咧，佢第一次就即係俾無線撮合咗個大 show。而之後有五虎將，到今時今日仲用緊五虎將咧，都由呢一個83年嘅星光熠熠競爭輝咧，係第一次嘅。哦，首次同台原來係呢一個呢一幕。呢一個其實哇，你啲相真係好勁喎！我都冇得望標，因為好口水多過茶。唔會啊，我唔想聽啊。呢個點解會揾得出嚟咧？就係因為以前我個週刊咧，其實即係明報週刊啦，大家知創咗1968年啦，係一歷史非常之悠久嘅一本刊物啦。其實佢嘅相量已經非常豐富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有一啲珍貴嘅相咧，其實藏咗一啲某個角落咧係冇去 find out 嘅，因為無啦啦其實係唔會走去揾相㗎嘛。咁但係因為我做集體回憶呢個專欄咧，咁我就成日要去揾一啲叫做荒廢咗嘅菲林，係啦。咁有一次咧，我就喺一堆荒廢咗嘅菲林裏邊咧，就發現咗呢一堆菲林。咁點解呢一堆菲林會係荒廢咗咧？亦都可以題外話講一筆，就係因為當時咧無線咧就會安排一啲記者咧去做採訪彩排。嗰個嘅譬如大 show 係星期6晚、星期日咁啦，咁佢就可能喺晏晝嘅時候咧，就俾大家去影相。探班咁樣。探班冇錯啦。咁對報紙記者嚟講咧，呢啲相就好好嘅，因為咧佢可以即刻出啊嘛。咁但係咧對週刊嚟講咧，其實你到下個禮拜出嗰陣時咧，已經遲咗啦。咁所以咧呢啲相咧係冇喐過嘅，因為嗰個 show 已經完成咗，佢登都登完 show 嘅相啦。所以呢一張咧其實係張彩排相嚟。哦，即係明週冇出過嘅。冇出過嘅。
係一啲好完好嘅菲林，即係冇剪。我哋以前咧係要，譬如啲菲林翻嚟，我哋叫幻燈片啦，係要剪一格出嚟咧，去交由呢個出街。係咯，即係唔係而家咁樣 digital 咁樣影嘅？嗰時係影135，我唔知大家對菲林知唔識啦。呢啲咧就影135，如果影專訪靚相嘅120啦，就係大底菲林啦咁樣，仲要嗰啲菲林仲要咁樣搞咧，咁樣入嗰個框框，每一次就影十零幅咁樣嘅。哇！即係你本書入邊就有晒呢啲啦。有晒呢啲啦。咁所以係啊，所以有啲相，譬如可能係翁美玲啊，其實佢當時冇化妝，即係彩排啊嘛，所以佢冇行晒咁樣影相。咁其實你一見到呢個咧，就算係好啲，因為佢哋真係換晒當時戲服啦，戲服係嗰啲衫啦。但係其實你話梁朝偉嗰啲樣咧，其實都係冇乜化妝，冇話真係 set 到好靚。好 raw 真係係咯。所以我就覺得呢輯相就係好珍貴嘅。而家好似執到寶咁樣。係啊，真係啊！即係你唔係有心揾佢嘅，突然間佢好似個天咁樣，俾你揾到登下我啦咁樣。係啊，你唔登出嚟就冇㗎咯。係啊，嗰時我成日挖呢啲寶嘅。係嘛？因為你做集體回憶咧，另一個我相信可能而家仲會有人買，當然唔係我嘅筆啊或者點樣啦，係好多相片。係草啊，真係。係草，係冇見過嘅。呢啲真係即係全部都係。係啦，香港娛樂圈嘅嗱呢一份咧亦都係啦。其實今日迫切房咧就係好好彩嘅呢一篇訪問。點解咧？因為咧當時咧我個編輯咧竟然係當時不入迫切房嘅工作人員嚟嘅。係啊，係啊，咁啱。咁佢就同我講，即係喂，你不如做下今日迫切房啊咁樣。咁我都覺得好好。係咯，咁你知道好多幕後嘢咯。咁當時係趙宇強監製咧，都仲未過身嘅。咁佢而家已經得咗，都向佢致敬啦。咁佢就安排，即係我呢個同事安排咗阿趙監製同我訪問啦。咁而呢一張咧就係我同事咧，因為呢個節目係佢噶嘛。咁當時咧佢咧就珍藏咗呢一張報紙廣告。呢張係呢個廣告嚟嘅，我都未見過喎，真係。你見到呢啲就係宣傳㗎啦。咁佢都有講個題外話嘅，因為嗱。其實以前好少話 P 個頭上去啦，咁啊蔡瀾係唔中意嘅呢一張相，即係覺得有啲品味有啲 cheap 地嘅。咁啊當然啦，後來即係個節目成功咗，咁梗係又會有唔同嘅意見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所以話有啲相咧，其實係你以前係好少得呢個廣告，其實所以真係唔係好多人睇過可能。係啦，可能係只係你嗰日睇咗報紙你就見到呢張相，但係即係我又有陣時有啲相就真係冇登過喎，咁可以攞翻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個就係兒童節目啦。頭先我講即係電視，亦都係好多即係我想講嘅，除咗係一啲劇集，大家而家成日都係煲劇，但係其實咧以前喺我哋嘅世代咧係有綜合節目啦，係有兒童節目啦，係有歌唱比賽節目啦，亦都有大 show 啦，好多嘢嘅。咁而呢個就係即係我個標題咧，我都寫張國強哥哥、譚詠麟姐姐，因為唔好意思，呢個就係我嘅年代啦。雖然跳飛機咧都係我經歷過嘅年代，或者閃電傳真機我都掹車邊經歷下，即係老掹車邊。好扮細啊！你係咩年代？我係我認嘅。我認啊，430轉數機呢個咪梁朝偉嚟㗎。佢最初嘅主要任務就係做兒童節目主持啊嘛。我記得佢舊年金像獎攞最佳男主角金手指嘅時候咧，佢都有多謝兒童節目嘅主持監製林麗珍女士。即係呢個係我諗對梁朝偉初出入行，佢俾咗好多意見佢，機會佢。應該佢好念舊。係咯，即係咯，係佢班出嚟，可能第一兩個節目就係做兒童節目先。嗱呢個就係歌唱比賽啦，咁我就由50年代嗰啲星島日晚報嘅歌唱比賽再講起，所以一個都資料好豐富。呢個係星報之夜啦，其他嘅夜總會比賽啦咁樣。好啦，跟住就係咧刊物啦，刊物咧係你個哥哥，你個Alan 哥哥。咁刊物就係因為以前咧我哋有好多姊妹買嘅，咁當然而家就好似話當年好唏噓咁啦。而家可能你見到報攤，你行過都唔會留意有咩封面，但係以前我哋真係會，我哋有娛樂雜誌、八卦雜誌啦，有電視書仔啦，亦都有一啲音樂雜誌。咁音樂雜誌我諗對我唔知對好多當年聽歌嘅朋友嘅成長係都有一定影響。咁而我自己最中意嘅一本嘅音樂雜誌就係《好時代》。咁呢本就係《好時代》嘅創刊號嘅封面嚟嘅，係啦。咁而跟住亦都有。咩年代啊？呢1970幾年，因為當時好時代嗰個老闆，即係出書老闆叫披圖梁柏圖咧，就係溫拿經理人，係咁呢個你都知啦，係咪？你應該認識呢個 uncle 啦。咁所以佢有少少就想捧佢自己嘅 artist 嘅，咁但係捧下咧就成為咗一本好權威嘅音樂雜誌。電台啦就係有港台，咁大家都知道《精裝交響曲》啦。
咁亦都有商台，我都有做到呢個6 pair 半張唱片嘅。好啦，第二本咧，除咗係作品之外，就係強人本色啦。咁強人本色咧就係講一啲幕後嘅精英，佢哋講翻佢哋自己唔同嘅範疇嘅故事啦，包括有韋家輝啦，呢個當然韋家輝提起就好多好作品，但係大時代一定係其中一部經典。咁然後跟住就係張叔平啦。咁張叔平就係有個紀念價值喺度嘅，對於我嚟講，因為呢個係我離開咗《明報週刊》，而亦都係光與影的集體回憶第8集，亦都係我最後一個做嘅當時嗰本書嘅訪問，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珍貴。而呢一張相咧，當我喺資料室見到，我已經眼前一亮啦！呢張一定係大相嚟啦，因為就有齊當年嗰5個人，王家衛啦，張叔平係啦，劉偉強冇錯，水餃皇后嘅導演啦，而家劉德華、張曼玉係啦，就係佢哋拍王家衛合作第一部《旺角卡門》嘅時候嘅一張珍貴嘅相片啦，咁樣。跟住就劉鎮偉啦，亦都係王家衛當時另一個好出色嘅拍檔啦。呢一個就係陳可辛啦。咁呢張就係雙城故事嘅時候影嘅。跟住就係程小東啦。咁小東哥哥就係當然最出名嘅導演作品，大家記得就係《倩女幽魂》啦。呢一張相咧，我懷疑當時咧亦都未必有咁多傳媒會登嘅，因為咧你見到男女主角張國榮同黃祖賢都係側邊。係咯，好似係線位嘅時候。係啦，係咯。咁而點解我會再用大相？就因為咧，你見到成個嘅喺嗰個場地一個安西嘅一張好珍貴嘅相，即係而家特別大家都好想睇劇照之外，現場咩花絮啊咁呢一張就係我當時一睇又係，即係有時有啲相人咧一睇就覺得呢張一定係大相唔使講㗎。跟住就係關錦鵬嘅訪問啦，咁當然就係胭脂扣啦。咁而另外就電視嘅呢個風雲人物啦。咁以前唔知點解無線咧特別多女強人嘅，即係好多高層咧都係女性。而家都係。而家係啊，話珍姐嘅阿不寶啦，阿樂小姐，係啊，個即係你上台你攞上堆。喂，我想問你上台咧係咪嗰堆多謝樂小姐，多謝咩姐嗰啲咧，嗰啲高層咧？如果講漏咗一個有咩後果啊？你覺得？我未試過講漏，我唔知喎。但喺台上面你見到佢哋，你就真係你咁掂，冇錯啦，我都唔記得嘅。你就好大壓力喎，你喺台上面佢哋坐喺中間，其實你就好自然就逐個就叫名啦。真係多謝，呢個衷心嘅。我知道係啦，我冇質疑佢。好，有恭喜你。好，嗱呢個就係周梁淑怡周太啦。咁當時係可以話即係一個主政電視台，由無線到街市都可以話一個關鍵人物啦。跟住陳家英啦，陳家英就係即係大家就會記得佢係王菲啊、陳百強啊，或者陳奕迅嘅經理人係啦。但係即係喺我嘅印象中，反而佢係3人合一咯。就係以前有做演唱會製作啦，再早期啲就係電視嘅製作嘅。吳慧萍啦，吳慧萍就當時一個好出色嘅演唱會啊，譬如香港小姐啊、金唱片頒獎典禮啊嗰啲製作人，而家葉姐姐都好耐唔做訪問㗎啦。咁呢個即係佢都好俾面。你點樣揾到佢哋做訪問咧？咁耐唔做訪問嘅人，其實有陣時就靠好坦白講，就係一開始嗰時有啲難度嘅，因為一開始咧，大家未知道你咩事咧。但係當然以前明報週刊個排頭好好嘅，即係你講話明週記者咧，大家都會比較信任你首先。咁而跟住咧就慢慢嘈啦。咁有啲譬如吳慧萍姐姐就係我當然係有一個中間人幫我穿針引線啦。即係有時我會知道你識呢個，咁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佢傾下偈啊咁樣。咁但係當然咧，人哋問咗一句，咁究竟佢嚟唔嚟埋位就另一回事啦。咁我都講啲失敗例子俾你聽啦。有一個我失敗例子到而家我都好想訪問你，我穿針咗好多次針都穿唔到嘅。黃韻詩，係啦，即係黃韻詩係我穿咗好多次針，即係包括有一次我記得我喺思琪姐屋企傾偈。佢同我講，佢話而家咧，即係嗰陣時候我都10年前㗎啦。佢同我講咧，佢話間唔中咧都仲會約阿師姐上嚟咧，兩姊妹啊，兩姊妹，我想話兩條友冇有粗俗一啲，對前輩不敬，唔好意思啊，衝口而出。即係兩姊妹咧係喺屋企度咧係開著個電視咧，係喺度睇翻啲舊劇，煲成日嘅舊劇。係啊！我記得佢咁同我講過，咁我就好不要臉咁同思琪姐講：你下次煲劇嗰時可唔可以叫埋我啊？咁就當然梗係
梗係冇米粥啦呢個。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呢啲係睇機緣嘅，咁而唔係平姐姐就係其實我都知道佢，其實我最近都有見佢嘅，係其實好低調，即係唔會再做訪問㗎當時都，但係即係有一個熱心嘅前輩幫我去介紹啦，咁而亦都有一個原因嘅就係因為當時咧係我係訪問咗好多呢啲藝人，有個版俾你睇到，咁所以對有啲藝人嚟講，又或者啲幕後人嚟講，有個信心喺度啦。呢個就係黎姑娘啦，周立以前嗰個頭先我正如我同你講就係話，即係我除咗係做香港嘅演藝圈之外咧，都好想做下一啲關於外國明星。咁點解我做黎姑娘就係黎姑娘當年咧，佢買好多嘅西片翻嚟咧，係接觸到好多海外巨星，同埋香港電影有一個賣貨嘅概念咧，我唔知佢係咪第一個啦，但係亦都肯定係最早嗰批嘅，就將啲香港嘅功夫片啊一啲戲咧去賣俾外國嘅一啲片商。久而久之就同外國嘅一啲打通關係啦。咁到佢後來發行啲西片，譬如呢個係史泰龍嘅第一滴血嘅年代。咁譬如之後嘅尊龍啊、末道雲嘅溥儀啊，呢啲都係阿黎姑娘嘅出色嘅引進嘅經典。好啦，第三本咧就係藝人，係啦，星羅雲布啦，個名啊翹口啲，咁都係想講話好多星星咁解，非常之簡單易明嘅。咁就係以藝人為主咯，顧名思義，即係舉頭啦咁呢個係成功例子嚟嘅。係咯。咁而後來我記得我仲記得同阿小鳳姐喺尖沙咀日航酒店傾偈，唔知係咪以前嗰啲電影啊音樂咧好中意日航酒店嚇，同埋而家嘅洲際麗晶嗰邊咧好中意呢啲酒店。咁嗰時傾偈，我仲有小鳳姐同我講，我都有寫嘅，佢點解肯做呢個訪問咧？當然除咗宣傳演唱會之外啦，就係因為佢話想俾而家嘅呢一代知道成功係唔容易。即係佢可能經過咗好多嘅唔同嘅奮鬥啊，好多唔同嘅艱辛啊、辛酸啊，佢先至有今日嘅成就，唔係話天跌落嚟。係你識唱歌，或者你講嘢好叻，或者你好靚，咁就可以得到成功。靠努力。係要靠努力嘅嗱。欣妮姐姐啦，咁欣妮姐姐都唔係成日做專訪都係㗎，係啊。係嗰陣時還好，嗰陣時都有，仲有做專訪嘅。陳慧嫻啦，嚇。呢一個就係許冠文啦，許冠文哥哥啱啱喺金像獎，我都戥佢有啲可惜就係攞唔到金像嘅影帝，但係喺我心目中咧，即係我第一個係好想入戲院睇嘅一個主角人物就係許冠文，即係嗰時許氏兄弟嗰啲笑片係真係好殺食。咁呢個就係有陣時我就會動腦筋，就係譬如我想有我嘅書裏邊有周星馳。咁但係周星馳係唔會嚟㗎嘛，咁我可以訪問咩人講周星馳咧？咁我認為田雞係最有資格嘅其中一個，咁所以我就揾咗田雞嚟到訪問啦。咁而爾冬陞啦，咁而家大家見到佢就係金像獎嘅啲主席啊，好幕後嘅感覺咧。但係曾幾何時三四嚟的見嗰時，佢都係好玉樹臨風，係啊，即係佢個演藝家族由佢哥哥秦沛到姜大衛、阿嫂李琳琳到爾冬陞，都係一個演藝世家嚟嘅。呢個咧就係港台嘅一個節目，咁就係《歲月河山》嘅一個劇照。當時哥哥都未紅嘅，係仲喺麗的年代。咁我覺得呢個劇照相當之有嗰個戲劇性，係啦，係講以前啲封建社會嗰啲嘅故事嚟嘅。好啦，跟住就係你成日都係拜年嘅汪明荃啦，汪阿姐啦。喂，汪阿姐俾幾錢利是啊？我想問。我好奇嘅，蘿蔔糕好食啊嘛！蘿蔔糕真係好味。蘿蔔糕好食嘅係嘛？你有冇放翻一底？放翻一底定係喺屋企食係煎？佢有送俾我㗎。有送俾你。係啊，即係我都想即係好白嘅呢啲。同埋佢屋企每年嘅桃花都好靚，佢真係開得好旺嘅，所以有冇講咩農場度買可以即係跟住買？我覺得好大啊，所以我哋好多 artist 都好開心嘅。咁你會去轉啊？會啊，係講轉㗎，係啊。梗係啦，梗係要行個桃花。係啊，呢個係指定動作嚟㗎啦，係。呢啲真係要阿 Jenny 使到我先知啊！因為其實好多年嘅初一，即係即係我哋公司嗰陣時，而家近呢輪好似冇啦。12點嗰時有個 show 嘅。係啦，而大年初一都係有嘅，一朝早唔知11點鐘，咁就大家就開住個電視睇 live，咁跟住阿胡楓就收歌就扮即係財神咁樣樣噶嘛，跟住高層又派利是噶嘛。而唔係啊，而家冇近呢幾年冇咗直播添啦，係啊，就錄播咯。咁所以嗰陣時其實我哋就係直播完係一廠。
收廠都係12點幾嘅啫，咁就即刻拉大隊就話阿姐就請晒所有現場嘅即係幕前同幕後都係嘅，一齊就喺屋企嗰度即係打邊爐啊！阿姐性格都好大改變喎，因為嗰陣時咧，我成日聽好多話阿姐好酷啊咁樣，但係到你呢個你呢一代，我就覺得成日你同阿姐嘅感情都幾好，即係我見到你好多攬頭攬頸啊！係啊，同埋其實我哋好多時即係大 show 會合作啦，即係阿姐都好照顧啦，即係佢都話：哇！一坐嗰個冷氣好凍喎，阿女，即係你着到咁，即係我哋啲晚裝嚟㗎嘛，你都小心冷親。咁啊，佢就會借俾嗰啲暖包我咯。係。咁加埋我黐邊度咧就會最暖嘅，你知唔知黐邊度最暖啊？邊度啊？黐呢度同埋之後係啊。佢話你黐呢度之後你就最暖㗎啦，啲經驗之談啊，即刻黐啊！你真係唔知。好好啊！但係你成日着啲晚裝咁貼嗰個暖包出嚟㗎。所以你個肚唔可以一啲脂肪都唔可以有，畀你黐埋嗰個即係暖包夾咗出嚟啊！所以做女藝人真係非同凡響。係啊，夾咗出嚟啦！佢有冇請你飲嗰啲參湯啊？點解？因為嗰啲冇嘅。阿Monica整個湯嚟咁樣嗰啲咧。不過佢就成日咧，即係差唔多我哋開 show 都係8點啦，咁跟住我哋6點零7點食飯嘅時候，咁佢就話：你食唔食飯？我哋喺 canteen 度買咁樣樣啦。咁佢買咩啊？即係其實一廠個 canteen 有個飯咧係叫阿姐炒飯嘅。哦。係啊，因為阿姐最中意食嗰個炒飯，咁就好簡單嘅啫。係啦，就係蛋白啊，有少少乾瑤柱絲啊，跟住有啲芥蘭蘭道啊咁樣樣，係啦，即係切一粒粒咁樣樣。即係阿姐喺阿姐炒飯。阿姐炒飯啊！大家有機會去 TVB 就去 canteen 試下阿姐炒飯。阿姐炒飯真係。因為開 show 之前又唔可以食咁多啊嘛，唔可以食得咁油膩，係啦，咁所以食個炒飯咁樣清清地咁樣咯。咪就係你承繼㗎喎呢個。即係阿姐炒飯，你又加啲咩落去？加除咗瓜落去到你㗎啦。好，阿姐呢個阿姐好嘅，阿姐好嘅，阿姐好嘅，阿姐好嘅。好啦，思琪姐啦，就頭先我講過訪問，阿思琪姐就好好喎。我記得嗰時咧，佢亦都我想話，即係思琪姐而家社交網咧都唔識玩。係啊係啊。我覺得思琪姐係一個好與時並進嘅人嚟嘅。我記得嗰陣時我訪問嗰陣時咧，佢啱已經知道咧係將佢所有嘅相咧數碼化。哦。佢揾咗一個人咧，係因為即係你要自己搞就好麻煩啦。咁所以揾咗一個人真係幫佢去，我就啱就經歷佢呢個年代啦。佢就叫我揾嗰個數碼化嗰個弟弟哥哥咧去錄啲相啦，好多 archive，俾咗好多。我有一日係專登上咗阿思琪姐屋企咧去揀相嘅，係啊，思琪姐好好，係好靚。跟住就 Bobo 姐啦，啊 Bobo 姐其實我亦都好開心嘅。Bobo 姐其實咧你哋知佢嘅狀態啦，有人話即係黑玫瑰嗰個飄紅就係佢嘅寫照啦。但係我真係好想強調咧，Bobo 姐係做訪問嘅時候係完全唔係飄紅嚟嘅，相當之精明同埋相當之清醒，亦都相當之幽默。咁所以一個好好嘅被訪者。好，呢張就係咧當時我訪問吳君如啦，咁我就揾相嗰時咧就見到呢當時同期出道嘅訓練班同學呢5位，曾華倩啦、商天娥、劉嘉玲、藍潔瑛同埋吳君如啦。咁當時一張好似平平無奇嘅合照啦。咁而家睇翻嗰個軌跡同埋歷史有唏噓，當然都有歡笑啦。咁我覺得係都好象徵到當時呢5位嘅美女同時起步，跟住佢人生有唔同嘅改變。呢一個就係訪問阿蟲蟲陳松伶啦。咁佢代表作就梗係天涯歌女啦同黎明。好，咁呢個咧係一個其實咧都預告下，咁都承蒙大家各位讀者嘅俾面啦。咁今年我應該仲會有出書嘅。咁恭喜恭喜！多謝。到時希望你都書展啊？係啊，書展啊。幾月啊？書展係7月就應該，但係未公佈嘅日期啦。咁其實我今年都會有一個嘅致敬系列嘅，即係譬如大家睇金像獎或者唔同嘅頒獎典禮，都會有一啲致敬一啲好出色嘅不再離開咗我哋冇辦法取代佢地位嘅一啲前人啦。咁而呢一個嘅專題咧，其實就正係我想向阿璇姐蘇杏璇咧係致敬，因為即係大家成日睇到一啲偶像啊、靚仔靚女或者係啲好光彩奪目嘅藝人啦，但係我覺得璇姐係一個經典作品裏邊，你冇咗佢咧就硬係爭啲，有咗佢咧就更加發光發熱嘅人物。所以當時咧璇姐唔喺度嘅時候咧，就決心啦，可以希望揾咗一啲佢唔同成長階段或者合作過嘅人咧，去到專訪，咁就希望向佢做一個致敬嘅文章。咁而今年咧，呢個璇姐就喺我呢一本嘅《星路雲報》裏邊出現啦。咁而今年咧，亦都繼續有一啲唔同嘅前人嘅前輩，我向佢致敬一啲嘅佢當時嘅訪問啦咁樣嘅，希望大家都可以留意下。
好啦，咁而專訪咧有好多唔同嘅，我特別想講一啲嗱，呢個就係頭先我講港台有超音交響曲啦，呢度咧就有呢個商台嘅6 pair 半嘅唱片啦。嗱，呢個就係阿陳淑芬當時做華星嘅年代，咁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嘅，即係佢發掘咗梅艷芳啦，亦都令阿張國榮由一個本來即係無人問津嘅一個半龍不黑啊所謂嘅藝員咧，真係因為有個機會，哥哥就即刻可以成為咗巨星，即係好快。其實你話風繼續吹，慢慢，但係去到 Monica 已經即刻飆上嗰個值得致敬嘅一個。因為呢一個咧，其實成個咧係我一個80年代嘅一個回憶嘅一個系列嚟嘅。因為80年代喺樂壇的而且確係發展得好快啦，咁所以呢一輯水咧亦都係一個好多謝陳友堅呢一位嘅形象大師咧，俾咗好多當年佢為唔同巨星去打造形象嘅唱片封套啊，一啲演唱會嘅宣傳相啊俾我。咁呢啲全部都係當時嘅一啲巨星啦。呢啲亦都係呢個就係另外關於 Danny 嘅專題啦。咁我想講嘅一路去就係咩咧？經典嘅相片故事。咁係啦，呢啲就係頭先阿 Janice 都講，呢啲相你點揾翻嚟啊咁樣，咁我都可以慢慢去即係呢個時候趁仲有少少時間講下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喺其他資料度睇過，就係話其實當年咧任白波、任劍輝、白雪仙同埋梁醒波、靚次伯呢幾位嘅粵劇大老倌咧，佢哋灌錄帝女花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唔喺錄音室度錄嘅，佢租咗一間教堂。係一間教堂嚟嘅，係啦，貪佢個環境有啲回音啊，所以有人同我講咧，就話如果你細心聽帝女花嘅唱片嘅時候咧，係聽到雀仔聲，因為你始終都有啲間我自己聽唔到啊，亦都唔知，但係有人同我講話，即係如果細心聽係會聽，因為收埋，同埋應該好似係一剔過。即係嗰個戲寶裏邊係一剔過，咁而呢一批相片咧，就係其實從來當時喺我出街之前咧，亦都冇人有啦，亦都我相信而家呢批相片咧都幾難再挖到出嚟，就係話當年任白波幾位嘅大老倌，佢哋喺呢一個教堂裏邊去灌錄帝女花嘅時候嘅一啲珍貴嘅留影，係當時係從來未出過街嘅。呢一個就係頭先陳友堅佢俾我嘅一個令到我圓咗心願嘅一個封套，因為咧呢一個咧就出街頭先喺台上我未理想嘅飛人舞台啦。咁其實我唔明究竟點解噴成咁樣嘅咧咁樣，咁跟住然後咧阿陳友堅先生就話俾我聽，原來佢原相咧就係呢一張，即係你見到兩張其實好大有啲分別嘅，係啦，咁就係佢將呢一張上去，但平時嗰啲可能80年代嘅封套咧，呢一張已經夠靚啦，唔需要再整啲咩功夫啦，但係陳友堅咧就用當時一啲噴畫同埋一啲技術，因為陳友堅係做廣告嘅，佢接觸咗好多嘅唔同嘅技術，於是咧就去咗好多之後咧，就變咗呢一張封套係一張好 eye-catching 嘅唱片封套，係一張好出色，我認為，即係我一睇就已經，我已經唔理嗰首歌好唔好聽或者係有咩歌啦，已經好想擁有呢一張唱片。呢一張亦都係好經典嘅羅文欣妮嘅《射雕英雄傳》嘅封套啦，咁就係話即係又係影咗一輯相啦，咁夠靚啦係咪先？但係佢居然咧最嬲咩搞成咁樣嘅？咁啊點解搞成咁樣咧？原來佢就係話將呢一張相咧就合成咗之後咧，其實佢錄咗喺一張錄咗喺啲錄影帶裏面，佢就喺電視嗰度播出嚟，然後就影個電視機咁樣出嚟嘅。因為佢話咧，因為電視咧你先有啲獨特嘅敲紋。係啦，就可以象徵呢台到電視嘅主題嗰個唱片，所以你話嗰個唔得，我真係唔知喎。係咯，呢個匠心獨運係在於佢係有原因嘅，即係佢唔係話特登搞啲嘢出嚟係特別為特別而特別，其實佢係想呼應個題子，亦都當然亦都俾大家，咦原來羅文欣妮搞出嚟，咦咁從來冇人會覺得羅文欣妮咁似樣嘅，原來佢哋都有啲似樣嘅喎，咁樣即係一個好特別嘅風度，所以我特登想攞出嚟講下。好啦，呢張。亦都係一張好出色嘅演唱會或者好經典好多回憶嘅相片啦。咁而好多陳友堅先生亦都俾咗呢張相我啦。我覺得其實咧，你問我，我覺得最令我 eye-catching，我第一個睇到咧係個穿崩位，係啦，因為你見到呢張相咧，真係話而家你話電腦合成啊，就算係 AI，你想點樣？點執都得，點樣玩得，但係當年佢真係搭咗個 final 嘅高台，然後跟住咧打燈嗰個氣氛係真係話唔係山寨，係絕對 handmade，
係人手去。呢個係台嚟嘅，呢個係台嚟嘅。我以為 graphics 唔係，係啦，我初初都以為係一個 graphics 嚟嘅。係咯，以為後期 key 嘅咯。係一個台嚟嘅。哦，係喎。所以你見到，所以就有嗰張上面。冇錯，所以你見到呢張相咧，你就會見到即係當時影翻 Encounter 呢一個，無論係唱片或者係個演唱會海報，佢點樣打造呢一個，即係由呢張相片已經見到呢一個故事啊！呢個又係啦，呢個霸王別姬當時咧，其實好多謝阿徐峰女士啦，Thomson 公司嘅老闆娘，佢俾我咧可以話係端咗成堆相簿出嚟。咁我有個設計嘅，慢慢去 deep 啊，我哋叫做唔係揀啊，喺現場你唔可以攞走啲相嘛，咁我就會叫個設計嚟去 deep 啲相，即係等於頭先有500都係咁樣翻拍。影嗰張相。係啦，咁我自己影唔到，因為你知手機有時候會有啲黑影啊，影得唔靚。咁我設計就一張一張影。咁當時咧，我見到輯相嗰時咧，其實我冇特別嘅諗法嘅，總之就見到哇，好正喎啲相，啲幕後花絮相。但係咧，我翻嚟整理之後咧，我就發覺，咦，原來即係叫做唔好有漏網之魚呢一個，或者係大包圍咧係有好處。我就影晒哥哥點樣去上妝嗰個預機嘅過程。其實影嗰時係冇頭水嘅，但係你翻嚟睇相嗰時，咦，原來我由佢打即係撲粉啊，慢慢畫眉啊，去整個頭啊，跟住有好多唔同嘅花絮畫嘴啊，甚至哥哥食煙啊、上頭套啊，成個過程咧都影晒出嚟，咁就於是就成為咗一個好好嘅一個相片的故事。因為其實而家啲電影都話會興拍啲 making of 啊嘛，以前就可能未會咁樣拍，但係就會有相嘅。以前咧佢會有存檔，但係咧佢哋但係都未必會公開。冇錯，唔會公開嘅。咁我就記得哇，《霸王別姬》原來仲有新嘢喎，即係你諗下，《霸王別姬》已經俾人講咗咁多故事，咁但係原來喺相片嘅角度嚟講，都有相片嘅故事。咁另外一張喺書度都有嘅就係亦都冇咩人當時登過嘅，就係原來當時陳凱歌導演咧係率領咗哥哥啦，同埋張豐毅啦，成班演員仲有李碧華編劇咧，去咗拜祭阿梅蘭芳嘅。即係首先係開鏡之前向咗啲前人致意先。咁嗰張相咧亦都係我影嗰即係我翻拍嗰時咧係唔知咩嚟㗎，我就見到一班人喺一個地方影一張相啦。後來再問我先知，因為嗰時你都唔知佢有咩相，所以有時咧我就係嗰啲唔好理啦，有殺錯冇放過，揀咗100張相出嚟，影咗100張相出嚟先嘅，即係再慢慢去挑選。喺呢本書度啊咁。喺呢本《霸王別姬》喺嗰個超時空經典、跨時空經典嗰度有。嗱呢一張咧，呢個我諗時間差唔多，呢張我諗last可以同大家講下啦。咁呢一張咧，其實咧，我記得我以前周刊咧，佢要登阿哥哥參加亞洲歌唱比賽相嗰陣時咧，係啦，其實都係得嗰1-2張相嘅啫，其實冇任何嘅其他相嘅。咁有一次咧，我就偶然間呢張相點得嚟嘅咧，從來未登過，好少登嘅，就係、竟然喺，因為我哋以前嘅資料室咧介紹話咧，就係有陣時用人名嚟到去分類嘅，我就喺萬梓良。萬梓良呢個係萬梓良係喎，萬梓良劉影雄，我就喺萬梓良嗰個相碟裏邊咧，即係你有時咧好八卦啦。其實我當時好似應該係揾緊胭脂扣嘅相，因為佢有份用胭脂扣。咁我諗睇下萬梓良會有啲我冇見過嘅相啦咁。咁我突然間逐張去揾嗰時，突然間見到呢張相係啦，咦？呢張咪就係當年77年亞洲歌唱比賽嗰個香港區嘅總決賽，大家等緊宣佈結果嗰張相咯，係啦。呢啲真係珍貴。咁介紹下啦，呢度有幾位大家識嘅，咁有哥哥啦當然，咁呢一位就係贏咗哥哥嘅鐘偉強。咁後來佢都有參加中國好聲音嘅，係啦，佢你諗起有出過嚟，亦都紅過火嗰一排嘅。咁另一位咧，呢一位咧就係陳美玲阿 Pat Chan。咁陳美玲咧其實參加咗當年好多歌唱比賽，包括亞洲歌唱比賽啦，包括無線嘅流行曲邀請大賽啦，咁亦都演到好多唔同嘅電視劇，甚至亦都有80年代有《玉月難斷》呢首歌。咁所以咧呢一張相咧就包括嗰時係好多參加歌唱比賽嘅嗰啲明星會參加呢個參加嗰個。咁所以呢一張相其實係即係我都想講佢背後嘅少少嘅故事。有冇喺呢本啊？呢張應該係呢本。哇！你真係考我其實好重要。好，咁好啦，好彩時間差唔多啦。咁因為咧，今日咧下一檔咧有尊重翻個講者啦，咁所以咧就喺度咧同大家講聲多謝啦。咁如果大家係想擁有呢一個光院嘅呢個永恆回憶咧，亦都可以喺誠品度購買啦。可唔可以攞簽名㗎？梗係可以啦，你都可以簽埋嘅喎，因為好少會見到阿 Janice 會嚟到，我哋影一張相好嘛？好，企度，坐喺度。企喺度。